面咧係碼頭嚟㗎，係我哋經過咗嗰個水柱咧，就應該翻到屋企㗎啦。係哇，得個好危險啊！哇，好多停緊車，而家咪就全都塞晒啦。咁啊，避開咗個水柱之後咧，我哋有入到嚟上水峽谷㗎。咁大家會見到前面有路㗎，我諗我哋應該可以走啦啩。哎呀，有水柱阻住咗我哋。咁啊，我哋停一停低下，停一停低。咦，就話咦後面都有水柱喎，我哋未看下點算好咧？一個就走，一個水我哋就唔好動啦。可能就真係好啦啊！你就推出佢，但係要推會大火㗎。真係我哋啊，你上面呢隻大車喺度真係好危險㗎嚇！好睇呢個呢個水就嚟到我哋啦，水就到我哋啦，水就到呢度啦，水就。係啦，咁啊同佢玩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翻碼頭啦嚇，唔使咁擔心啦嚇，係啦，咁啊咁翻碼頭嗰陣時，大家坐定定之後咧，就千祈唔好